非正傳咧，日前嚟講唔到首映禮喎。除咗有份演出嘅演員有出席之外咧，自然唔少得我哋，梗係我哋嘅娛樂新聞眼外景隊啦！大家望下鏡頭笑下啦。Leslie 啊，嗱，你而家咧就退出咗歌壇啦，但係咧啲歌迷好掛住你喎，咁你有冇諗過同啲歌迷聚下會咁咧？我就我個人好大頭蝦嘅，咁但係呢樣我有嘢一定我唔會大頭蝦，就係喺我即係離開香港去讀書之前咧，我諗我都會再同翻我啲歌迷見一見面。哇！咁啲歌迷一定大家會好啲咯，即係唔好話淨係話我唱歌嘅時候先肯見佢哋啊，即係淨係好似話需要人哋支持我嘅時候先見到佢哋咁，所以即係如果我走嘅時候，我都盡量安排睇下可唔可以再同佢哋見多一次面。即係 Leslie 好好嘅，會對啲歌迷做翻啲嘢先嘅。嗱，Leslie 我頭先見到咧好犀利喎，好蜂擁，個個都逼到你，有冇俾人掛線？咁你平時出街咁你點啊？啲歌迷見到，哎呀，真係啊，咁點算啊？我平時我真係好少出街嘅，咁同埋我去親嗰啲地方咧，指定嗰幾間，因為咧即係我平時去街我就好怕多人嘅，就唔係話我自己有少少怪癖，即係唔肯見人。咁但係就因為我自己咧就內向少少啊，咁所以即係就算去街咧，都係指定有少地方一啲啱自己嘅 style 嘅 coffee shop 啊之類嘅地方先去。咁不過話就咁話，而家呢排淨趕到即係瞓都冇得瞓，好似譬如呢部戲咁，即係一個禮拜只不過係瞓咗都唔夠20個鐘頭，加埋係咁所以其實都係好少出街咯。但係你都好神采飛揚喎。OK， 唔該晒 Leslie。多謝你， Thank you。